Two Channel 擴音機有subwoofer out嘅話咧，你就可以直接插翻落去呢一度。我哋就預備咧一對嘅喇叭線啊，咩線都得嘅，分翻左右兩邊咧一齊插好佢先。前置喇叭同隻subwoofer個上位做到同步嘅時候咧，去到皇帝位嗰個聲壓同埋嗰個中高低三頻咧，理論上就係最一致嘅。大家好，有我 Pro 76嘅小室啦。咁啊嗱，平時咧就會同啲板友吹下水嘅。咁啊，發覺咧有好多玩 Two Channel 嘅朋友咧，屋企因為空間嘅問題咧，就只可以玩書架喇叭喎。咁發覺個低音唔係好夠啊。咁啊，無論係換電源線啦，或者係喇叭線咧，都唔可以咧令到佢有一個滿意嘅低頻。咁呢個時候咧，好多朋友就會諗啦，究竟可唔可以加隻subwoofer喺呢一個 Two Channel 嘅系統上面咧，令到個低頻更加好咧？咁今日咧，小室咧就借嚟咗呢一個威力登呢一隻嘅 Deep Wave 嘅10寸嘅超低音啊，同大家咧就試下喺呢個 Two Channel 嘅效果上邊咧，加隻超低音究竟可以點樣設定啦？點樣去接駁啦？同埋咧，最終點樣去搞咧，先至可以令到佢唔似一隻玩 AV 嘅超低音喎。咁啊，不如同大家即刻實試一下嚟。咁啊，未同大家實試之前咧，提下大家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啊，撳鐘掣撳全部，我哋有新嘅一個 Two Channel 啊家庭影院嘅 gadget 嘅評測都可以通知到你啊。嗱，而家咧呢一部 subwoofer 咧係一個3單元嘅設計嚟嘅喎。咁拆開個網咧，我哋就會見到有一個主動式嘅10寸超低音單元咧，就會喺正中間嘅。咁而左右兩邊咧就各有一個被動式嘅10寸超低音單元喺度啊。咁啊形成咗一個一主動兩被動嘅設計嚟嘅。咁啊，去到機背位置啦，咁我哋首先會見到咧有兩對嘅喇叭插位嘅，咁啊上面寫住呢個 High Level Input 啊，咁呢個咧就係愛嚟咧接駁翻呢個 Two Channel 嘅效果。咁啊呢個喇叭插咧，其實就顧名思義啦，就只需要咧將翻呢個喇叭線咧正負極插翻落去咧就 OK 噶啦。咁啊另外咧就有個 Low Level Input 啦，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平常咧，如果你嘅 Two Channel 擴音機有subwoofer out嘅話咧，你就可以直接插翻落去呢一度，甚至乎咧如果你係 AV 擴音機嘅話咧，都係插翻呢邊嘅。再落去咧就會有呢一個 volume 啦、crossover 啦、一個上位 app 嘅 DSP 同埋咧呢一個 power mode 啊，最低咧就會有個 IEC 嘅電源插頭嘅。今日同大家咧分享下點樣接駁嘅方法先。咁首先咧，我哋就有一部2聲道嘅擴音機喺度啦。咁啊，另外咧隻 subwoofer 就擺咗喺度嘅。咁我哋就預備咧一對嘅喇叭線啊，咩線都得嘅，就睇翻你自己即係方便嘅啫。同埋咧個線夠長啊。喇叭插座咧通常都會有3種插法噶嘛，有焦插嘅方式啦，有叉插嘅方式啦，而左入邊咧亦都會有個窿嘅。咁可以咧就將一啲普通嘅喇叭線你剪咗嗰個皮咧，直接就爭落去嘅。咁我哋就用爭落去嘅方法啊，將呢條喇叭線咧分翻左右兩邊咧一齊插好佢先，插好咗咧擴音機嘅左聲道嘅喇叭線之後咧，咁就要將翻呢一個喇叭線嘅正負極咧插翻去 subwoofer 後邊咧呢一個喇叭插咗嘅正負極啦。咁啊記得跟翻正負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出嚟嘅聲音咧就會非常之細聲噶啦。咁啊左右兩邊咧都插好晒啦。咁啊記住啊，2聲道擴音機嘅一個喇叭線同埋咧 subwoofer 嘅喇叭線咧。left channel、right channel 正負極都一定唔好搞錯，咁樣咧佢就可以咧得到一個最同步嘅上位啊，就去做翻你呢一個 Two Channel 2.1嘅一個超低音設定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揾翻我哋 studio 入邊嘅 Solo 啦嘅擴音機啦，再加埋咧我自己嘅一個 XQ10嘅一個 cap 嘅一個超細書架喇叭，就去試下咧喺呢一對喇叭上面咧加隻 subwoofer 點樣令到佢可以平均地令到呢一隻小喇叭變成一隻坐地喇叭先。威力登嘅 Deep Wave 10寸嘅超低音咧，配備咗一隻嘅10寸向前發聲嘅主動單元啊，另外咧就再加2個嘅10寸側向嘅發聲被動振幅器啊。總功率輸出咧就係350W Class D 嘅，咁而最高 peak 嘅呢一個輸出咧就會有成600W咁多添。響應頻率咧就係28Hz 至到200Hz 㗎，而 crossover 方面咧就由50Hz 至到180Hz 㗎。咁佢係一個0至180度嘅2點嘅上位控制㗎。箱體方面咧就有22mm 嘅 MDF 嘅厚板密封式嘅設計。輸入界面方面咧就會有鍍金嘅 RCA 同埋呢一個鍍鎳嘅高電平輸入啊。重量咧就21kg 嘅，官方定價咧就係15299蚊。
sound of the birds taking off scared you last night. We're right to leave, right to use our wings to fly. Right to leave, right to use our wings to fly. 嗱，啱啱咧就試咗 A/B 比較俾大家聽下，咁啊由一對嘅 XQ10就咁出嚟4首歌，再加埋咧加咗呢一個威力登嘅 Deep Wave 10寸超低音嘅效果咧，其實咧都好明顯啦。set up 上邊咧，我哋就方便拍嘢，就所以將隻 subwoofer 擺喺中間嘅啫。咁但係如果大家喺屋企嘅話咧，其實嗰個做法咧就駁好晒線之後咧，理論上就應該擺一個你覺得好方便嘅地方先。跟住之後咧就聽翻你平時聽開嘅歌 ，2 channel 加 subwoofer 嘅做法咧係冇乜話一本東書睇到老嗰種嘅做法嘅。咁即係話咧係要聽翻你自己聽開啲乜嘢嘅歌啦，而去調校翻個 volume 同埋嗰個 crossover。上位咧基本上咧，如果你係擺喺前邊嘅位置咧，好似依隻 subwoofer 咁啦，有0同180啦，咁我哋通常都會擺翻喺0嗰度咧。咁基本上咧都唔會錯嘅。咁但係唯獨是係嗰個音壓同埋嗰個分頻點嗰度。咁因為咧我呢一對嘅 QX10咧嗰個分頻點個低頻咧個亮度咧其實都相對比較低少少嘅。咁啊去到65 Hz 咧，其實個衰減都會超級快嘅啦。咁所以咧你會聽到咧頭先嗰個中高頻嘅位置其實都亮麗嘅，仍然可以 keep 得翻咧 Cap 咧當年咧嗰一種嘅同族單元嗰種嘅氣味啊。當一啲低頻量比較大少少，譬如好似話 Burst 啊，甚至乎係頭先講緊 Infinitive 嗰種嘅低音嘅時候咧，佢又打唔出嗰種氣勢啊！啱啱將嗰個 volume 咧校到去中間，跟住之後咧 crossover 咧校到去一半嘅位置，即係話大概係100左右啦。咁我覺得咧嗰個低音嗰個銜接度咧都唔係太夠嘅。咁啊要將佢咧校翻再低少少，去到60咁上下，或者係去到70咁上下嘅位置啦。咁咧佢就會相對比較好啲，而個音壓咧就會校翻低啲啲嘅，就會令到咧嗰個喇叭嘅音壓出嚟同隻 subwoofer 個音壓咧就可以咧有少少融合嘅感覺啊。咁啊頭先我試嘅時候咧就專登揾 Michael Jackson 嘅 Black or White 啦。咁因為一開頭嘅時候咧，其實佢會有個細路講嘢，跟住拍門嗰下咧就非常之好事啦。拍門嗰陣時嗰種嘅力度啦，同埋咧出嚟嗰個低頻咧，你會唔會睇得到同埋聽得到嗰個 subwoofer 擺嗰個位置？如果你睇得到嘅時候咧，就證明咧嗰個位置咧嗰個音壓太大，甚至乎咧喺嗰個分頻點嚟講咧係有重疊得太過誇張啦。前置喇叭同隻 subwoofer 個上位做到同步嘅時候咧，其實佢出嚟嗰個去到皇帝位嗰個聲壓同埋嗰個中高低三頻咧，理論上就係最一致嘅。其實呢一種玩法係最簡單添。點解特登揾多首即係廣東歌，即係林憶蓮同埋恭碩良嗰一首《下雨天》嚟去試咧？因為咧呢一首歌咧，其實喺嗰個鼓上邊啊，佢嘅演繹咧專登啊做翻咧呢一個 studio 嘅空間感嘅。你聽到佢啲打鼓嗰啲聲咧，其實係遍佈咗整個空間嘅。得一對 QX10嘅狀態底下咧，其實佢係打唔出嗰種嘅低頻同埋打唔出嗰個鼓皮嘅聲音㗎。咁只要咧就加咗呢一個 subwoofer 落去嘅時候咧，你就會比較上容易聽得到咧，就係成個空間填滿翻嗰個鼓皮嘅低頻，但係咧就唔會過量嘅。咁究竟點樣為之多，點樣為之少咧？同大家試一試多咗嘅效果究竟會係點樣樣先？Contains a message for millions. 10,000 guitars waiting. You bring a message to millions. I said, keep on go, keep on go, nah, nah. 攞呢個 Keep Don't Go 咧嚟去試翻咧呢一個誇張咗嘅低頻嘅效果係點嘅？咁大家聽到咧嗰個吉他聲嘅尾音啊，同埋咧整體成個吉他嗰個 size 咧係會大咗好多嘅，成個定位結像咧都相對嚟講冇咁清晰嘅喎。咁啊呢樣嘢咧就會係因為你調校嘅時候咧，如果用多咗咧，或者嗰個調校嗰個 volume 太大，或者個分頻點咧去得太盡，重疊得太多嘅時候咧，就會有呢一個嘅效果啦。至於少咗又會係點咧？不如我哋又一齊嚟聽下嚟。Contains a message for millions. 10,000 guitars waiting. You bring a message to millions. I said, keep on go, keep on go, nah, nah.
好啦，咁啊少咗嘅狀態之下咧，其實就類似好似得翻自己QX11對嘅書架喇叭咧就會發聲，咁而咧中間咧你會聽到咧嗰個低頻咧就未能夠可以充斥到整體成個嘅空間嘅，咁你吉他聲個高音咧亦都會相對比較吉耳少少添㗎。咁啊，我覺得咧呢一個都非常之好玩嘅，咁因為咧有好多朋友咧喺呢個 Two Channel 嘅屋企嚟講咧，要個低音量足，其實都有啲難度，咁啊加隻subwoofer就最簡單㗎啦。好啦，咁啊今次咧同大家咧試玩呢一個威力登嘅 Deep Wave 10寸嘅超低音咧，其實基本上我覺得呢一隻超低音咧都算係幾方便嘅一種嘅玩法嚟嘅。咁首先咧，威力登呢個品牌咧，其實我自己咧都好細個嘅時候都玩過㗎啦。咁啊以前咧佢有啲好性價比高、好大隻嘅12寸嘅低音，但係咧個箱咧就老鏈咁大嘅，咁啊差唔多成2尺咁深嘅。咁但係咧好似呢一隻嘅 Deep Wave 咁啦，咁啊佢係15000幾蚊嘅一個價後咧，其實咧可以玩嘅嘢會更加多之餘咧，其實我最中意咧就係佢嗰個瞬變反應啊！喺玩 Two Channel 嚟講咧，你因為淨係得翻聲音可以咧令到你去關注啊嘛。咁呢個狀態之下咧，其實大家都會好留意咧，佢嗰個銜接位同埋呢個低頻量係咪真係可以幫到一對書架喇叭？合埋隻眼嘅時候咧，真係類似一個坐地嘅感覺嘅。佢嗰個量同埋個質，佢揦唔揦得實嗰個效果都非常緊要嘅。咁呢一隻嘅超低音咧，佢係用一個密封式嘅設計咧，再加埋佢兩隻嘅一個被動式嘅 radiator 咧，其實就可以咧做到嗰個瞬間變化嘅反應會比較大啲。咁面對到好似頭先有 Keep Don't Go 啊，好似頭先有 Michael Jackson 嗰啲歌啊，咁其實都係一啲拍子比較快啲，而且咧嗰個收放要比較迅速嘅狀態之下咧，其實佢係可以做到一個幾好嘅反應嘅。再加埋咧，佢用翻呢一個嘅即係特別物料嘅複合指盤啦，好多人咧都會諗住 AV 上面一定要超低音啫 ，Two Channel 都比較少啦。咁啊，但係又真係好多朋友咧，基本上咧喺屋企咧就擺到一對細細嘅書架，好似我之前嗰對 XQ10咁樣啦。講真，如果真係由佢一對嚟講咧，有時我爆機啊都爆得唔係好開心嘅，因為咧真係有冇咗嗰種震撼力嘅感覺啊。咁所以咧加隻超低音咧就最容易玩咧，就係一個咁嘅方法啦。咁而且咧之前唔知道，以為要Two Channel 嘅擴音機一定要有 PO 先玩得到嘅，原來唔需要嘅。有一種咁樣 high level 嘅 input 方法咧，就係喇叭線跟翻落去咧，反而玩得仲簡單、仲輕鬆啊！嗱，威力登咧就係呢個subwoofer界嘅老大哥啊！咁咧其實咧佢哋都有啲無線嘅一啲系統方案嘅。咁譬如好似而家呢一隻Y-Connect System 2咧，就係我嚟咧俾大家玩超低音嘅時候咧，可以用無線嘅方法去做連接啊！咁咧而且咧呢個係第2代啊 ，size 都細咗好多。嗱，咁我自己咧就未試嘅，咁啊唔知道大家咧對呢一個威力登嘅品牌嘅興趣大唔大啦？咁啊呢條片咧，如果喺個 like 數上面咧可以過到500個嘅話咧，我會同大家咧實試下呢一隻嘅 Y-Connect System 2啊，試下咧就係用一個有線同埋冇線嘅連接方法，究竟呢一隻系統可唔可以真係幫到一啲玩超低音有迷思拉唔到線嘅朋友啦，好冇？今次咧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如果大家對呢條片有啲咩意見咧，歡迎喺留言嗰度同我分享嘅。咁我亦都會喺討論區咧開翻個 post 同大家講下究竟而家咧玩 Two Channel 加subwoofer嘅狀態之下，大家有啲咩留意，而且咧試過幾隻唔同嘅超低音咧，我又有啲咩感想啊？好，今日條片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埋我個鐘仔，我哋好嘢就會通知叫你睇㗎啦。